為音樂留低加入色彩。咁首先咧，大家去聆聽呢個音樂，將下低嘅節奏句咧補上一個唱名。當大家填好之後咧，大家咧就會得出呢一個樂句啦。哆來咪發嗦啦提哆，冇錯啦。咁咧呢次咧，我哋就為呢個樓梯咧加入呢個色彩。點樣加入咧？就係咧加入翻我哋頭先所學嘅和弦盪千秋嘅和弦啦。咁咧，大家聽一次喎。當我彈哆來咪發咧，我就撳住一個 C 和弦。當我彈嗦啦提咧，我哋按住一個 G 和弦。去到最尾到咧，我哋就翻去 C 和弦。咁咧就大家會聽到咧，加入和弦之後咧就有個色彩嘅變化。大家試一次啦。哆來咪發嗦啦提哆，再嚟一次喎。哆來咪發嗦啦提哆。咁咧，好似頭先所講啦，當我彈和弦 C 嘅時候咧，佢有一種好似比較穩定嘅感覺；去到和弦 G 嘅時候咧，有一種咧不穩定嘅感覺。最尾去翻 C 咧，就好似結束咁樣。大家再聽一次喎。哆來咪發嗦啦提哆，係啦。咁呢個咧亦都可以幫我哋訓練咧自彈自唱嘅能力，因為好多自彈自唱咧，其實我哋兩隻手咧都係彈緊一啲和弦，而口咧我哋都係唱緊原本嗰首音樂嘅聲音。